Singing August。佢喺你頭頂飛過啦，你細個。機場係啦，行啦，一路行。哇！拜拜啦，可樂米。拜拜，可樂米。哦，可樂米走咗咯，可樂米去咗搭飛機咯。我哋而家準備搭飛機去北京啦！我有3個飛機等下去。呢度咧有啲叫童趣車喎，咁樣捐入去，女女坐。有 DQ 雪糕食啊，係咪啊？係咪？你做太空人啊？好嘥吧喎！我陣間就係坐搭飛機去北京啦。Hello， 我一下先。好，咁。哇，勁！勁喎，奶奶。得啦，爸爸攞行開。我哋到咗北京啦，我哋依家咧等車嚟係咪？哇！
August， 我哋到埗啦，係咪啊？夜晚咧就落樓下揾嘢食。酒店樓下咧有個大商場嘅，都幾方便。我哋咧今日第一日到埗喎，北京係咪啊？第一餐喎，我哋揀咗呢一間喎，食川菜喎。好啊！再落筷子。哇！你今日食呢個咩啊？Panda 餐啊，係一個真係 Panda 跟 Panda 包 Panda 盤，跟住咧，哇！全部啲盤都係 Panda， 跟住你個圍裙咧，睇下，係喎，圍裙都係 Panda 喎。呢餐咧就係我哋第一日到埗嘅晚飯啦 ，Panda 豆腐花喎。好啦，叫媽咪 Panda 喺個豆腐花度。堆咧話唔捨得呢個 Panda 喎，所以叫我幫佢影咗先，仲要影住佢食喎，因為佢唔捨得。正唔正啊？咩嚟㗎？我唔知咩嚟㗎，棉花糖啊！我哋咧第一日早餐嚟呢度食啊，係咪啊？食豆漿油條啊！我哋第一日嘅早餐咧就嚟食呢個豆漿油條喎，跟住食個小籠包啦，雞蛋啦。你仲話唔肚餓你哋啊？搶住食啦喎，仲話唔使。真係嚟頤和園啊！哇，靚唔靚啊？呢度應該。呢度咧係畫中人，呢度電話2，後邊攞住。嚟圓明園啦！我哋依家。好多人啊！呢個圓明園啊，知道啦，圓明園。好啦，我睇下燒到點樣爛先，睇下先。哇！係圓明園個淡水河。係咪燒到爛晒啦？望住我啦！太多人啦，實在係咪？多唔多人？多唔多人？多人。淡水河靚唔靚？係咪燒到爛晒？係啊，唔靚。光水法好。有乜嘢㗎？係咩？August， 似唔似肇慶啊？覺得唔似啊！應該係長橋啊，我都唔知啦。呢個係長橋啊。之前奧運咧，奧運就喺呢度比賽嘅喎，知唔知啊？嚟到鳥巢啦，我哋。呢邊係鳥巢，呢邊係小立方。小立方啊？邊間小立方？呢度。你話我後面就係小立方嘛？
晚晚飯咧嚟個胡子大廚食喎。你話我哋呢邊影都得。你咪好肚餓啊？咁你買咗咩食啊？雞髀啊？你叫姑媽綁住個袋再先。哦，我哋食咗功夫熊貓館咧，入到嚟就係咁樣嘅。你影個機械人啦。呢度咧就係變形金剛嘅 Wolverine。你要買乜嘢啊？望咗少少啊！我收皮。呢隻腳跛，no？我哋今日第幾日啊？你可以 Portland 揾邊個啊？嗱，Boo 係咪啊 ？OK， 靚唔靚啊 ？Portland 城堡。等一陣先。點啊？你呢度影仲靚啦，呢度睇翻嘅。我其實，咦？細隻嘅個雞啊！係啦，咁細隻嘅個雞。我哋除咗 pizza 之外，呢個係 pizza 啦、雞啦，你睇下我仲有個魚生。他幫你食咗一個。就偷啲食咗一啖啦。食俾我啲俾我。呢個我嘅，呢個我嘅。我知我睇睇先啦。我嗰啲仲勁啊！影得乖乖影下先。你都話好麻煩，自己先。哇，樹屋喎，成間係咪啊？哇！有你中意食嘅摩連。我哋今日玩完啦，走啦依家，嚟到咧我係藍姑姑啊！北京 SKP 商場，我哋去大東啦，試一試我個係藍姑姑。北京啲腳，你有冇隻啤咁長啊 ？August， 望下我啦。
瞓覺添啦。不過我哋等爸爸食完呢，我哋都翻去酒店瞓覺㗎。哇！幾多個人嚟啊？係咪11個啊？12個？哇！你又咁多嘅，可能13個、14個啊！我哋一齊跳舞啦，好唔好？我哋打咗架車一日。哇！呢架車有天窗㗎喎。佢哋係咪叫花粉？哇！好好天喎，冇田魚。我哋嚟到冇田啦。Hello，guys。你而家坐緊乜嘢啊？三名，嚇！你而家係坐緊呢個索道，索道纜車去邊先？三名你坐索道去邊先？唔係爸爸度，我哋去嗰度咩啊？去萬里長城啊！睇下先，就喺呢度啦，萬里長城呢度。邊個匿埋喺萬里長城食雪糕？小心啊！呢度高高低低嘅呢度，呢啲樓梯級你唔跑就得㗎啦，慢慢一步。泡面、纯肉烤茶米以及长城温烤餐饮鱼的。都叫你喎，我嗨咗落嚟，你一路行向前行啱嘅。冇掂到啊！誒，放。哇！而家係我控制緊個車廂。係啊。OK，我哋而家係咪坐巴路車走啦？你坐車頭定車尾啊？打邊爐。點解要水嘅？咁冇水點哇，好豐富喎！呢餐係咪啊？我哋今日咧，終於咧搭地鐵出發啦！我哋唔 call 車啦。爸爸而家咧就去買票。歡迎下次使用。我哋要去天安門咯。天安門東。我哋依家喺咩站啊？我哋依家咧係喺地鐵站喎，我哋唔係喺天安門。我哋依家喺地鐵站入邊咧排隊出去啊，排隊出去出口啊。幾時出去？咁我哋去故宮啦。Let's go。落緊雨。Raining 緊依家。排咗10個字。真係。我哋排咗10個字嚟到，終於見到個安檢嗰個位啦。Yeah，OK。好，打開手嘅。而家咧今日落好鬼大雨喎，跟住我哋嚟故宮喎，揼到濕晒喎。我哋唯有買雨褸啦，但係雨褸都冇辦法啦。阿女仲喺度揼到成條褲都濕晒。而家佢哋咧就喺度影相啊，你睇下。阿女都擺 pose 喎，行喎。爸爸就喺度影。落高頭。
經一張。耶！再嚟個笑啊！你望住呢邊啦。睇個牌牌有啲咩先？ Hello， 我哋而家去睇咖啡茶哦，你擰過嚟我幫你影啦。邊度靚唔靚啊？咁嚟到啦。靚係咪啊？OK。你望嗰邊啲係 OK， 非常好啊！攞嚟計佢啲棍。我要變，還有啊！係啦。耶！我哋陣間試一試先，你話？耶！我哋陣間試一試先。後面咧就係環丘，後面咧就係係祭壇嚟嘅，好 friend 啊同你嚇，係咪好 friend 啊？我哋今日咧嚟咗咧紫光園食嘢喎，有呢個肉啦，有個烤鴨啦，跟住有咩啊？有個酸奶喎，師傅喺度切啦。爸爸唔影我擺嘢食嘅。我影啦。而家我準備包包睇下。呢個叫北京蓮呢個叫北京甜鴨。好似接衫咁喎。可以啦，跟住我就食係啊，攞住食食。好好味啊！So yummy！睇下入邊。哇，包得好靚，包得冇你咁靚，爸爸求其，爸爸求其包埋一嚿就食落去，咬唔到佢就。
塔薩海咧就係睇嗰啲舊街。揸住佢。喺呢度咧，咁樣子得晒，得晒。我哋今日去邊啊？飛機去邊啊？返香港咯。拜拜。你哋食呢個咧？哇，好香嘅餐蛋麵喎！女女食呢個，女女仲話未夠飽喎，咁我同佢嚟 DQ 咧食碗雪糕仔仔。食咩雪糕啊？背晒光咗呢有香口膠，有香口膠賣。靚靚，我哋係咪準備起飛啦？靚啲樣得好醜樣咧，係咪準備起飛啦？買飛機出面喎，係咪呀？咁我食飛咯。就飛喎。你係咪準備飛機餐啦？食咧，你係咪食便麵啊？個飛機餐。係有可樂啊！哇，等你飲可樂喎。唔知呢個咩嚟嘅，太凍喎噃。一陣間試下口味啦。可能巧克力，這個是巧克力。是嗎？這個是巧克力呀。OK。Thanks for watching. Please subscribe to my channel.